今日行程幾多？石盤島中魚洞。我哋而家入咗嚟㗎啦，入咗個中魚城。都唔係好貴。唔係好貴啊！哇！呢啲已經係嚟㗎咯喎，啲中魚城。係咯。頭上 GDP。我見到。Hello， 奧文。Hello。好冇玩啊？呢度幾好玩。幾特別啊！呢樖嘢你記唔記得全部都係反光？係啊，濕晒。係啊，所以去玩蛋燈射住。中魚城。呢度可能係加埋落雨嗰隻昆蚊蟲。呢個係個探場，但係上邊冇，真係冇嗰啲天咁嘢。嗯。哇！閃靈靈嘅喎。係咯。係喎，呢閃個靈靈喎呢個。拍幾特別嘅呢個。頭上 G， 點老弟？有少少啦。又重低啲黃。叫你唔好掂嗰啲石。因為可以上去嘅。但係上去有咩做啊？本身呢度有兩條路嘅。上去呢度。我就係唔知你上去做乜。同你人的相。順路。你啲1 yen 又係擺喺呢度。喂，擺喺呢度。好啦，好啦。但係點解會有咁多錢咧？啲人擺落去嘅咯。點解要擺落去？唔知喎。有冇人買？有啲人舊時啲許願池啊，又中意抌啲錢落去。唔會啩？有冇500蚊？哇！哇！上面滴咗呢條啊，呢度。呢度滴落嚟。有冇500蚊啊？我覺得唔會有人擺500蚊，1 yen 最多啦。呢個1 yen，呢個1 yen，呢個50 yen，100 yen 都冇啦。我喺度拍，喺度揾錢。跟住有5 yen 咯，5 yen，1 yen 5 yen。有少少50 yen。係啊。呢度都有。但係幾特別喎，佢啲顏色整到。你反而唔中意佢整到咁樣，即係你中意天然嘅。係嘛？綠色就怪怪地咯，頭先紫色幾靚。另過嚟，正經啲啦，正經。我仲拍緊啊，因為我覺得佢上面滴落嚟啊嘛。你一日24小時係咁滴咗幾十年咯。我喺呢度食過呢啲，即係你都見到有啲。係啊，喺上邊嗰度滴咯。係啊。拍翻片先，陣間有蝙蝠都見到。哇！頭先我哋有蝙蝠飛喎喺我哋面前，但係我哋
唔知影相影唔影到。我哋而家拍緊片，好近啊！奧雲啱啱望住個鏡頭，你睇唔睇到啊？我睇到啊。係啊，我係直頭睇到佢咁樣喺我前面飛過嚟，超近超近，勁高興佢撞落我度。係咁啊，佢會避開我嘅。哇！而家得我同奧雲兩個，轉個圈先。幾黑喎呢度都。好黑啊！我都唔知點解我哋仲可以咁。佢應該有啲通風系統嘅，所以而家我哋拍翻片，陣間有天福飛出嚟，我哋都見到。哇！即係頭上邊嘢嘅。上豬。喺度，我哋頭先都係喺嗰度飛過。係嘛？唔係啊，呢度另外一個地方嚟㗎。我哋頭先行過嗰度。係咩？後邊嗰度。係咯。你繼續喺度。哇！射射有一嚿嘅。我同你射射去一嚿喺呢度。我哋就嚟行嘅。仲有70米。野底，哇！呢度滴得好勁。頭先我見到係咁滴，而家又。係呢度好多滴喎。嗯。野底。哇！呢個好大㗎。嗯。係天花板。好似啲西蘭花咁。我都有咯，手啊、頸啊，而家我隻手仲濕咯。你滴得夠真定咩？我估至少都5-6次滴咗。我滴咗3-4次㗎。咁你滴？行到喘氣啊！我哋覺得都幾抵喎，咁樣。係啊。都幾多嘢睇。同埋可以俾你影相。係啊，拍片又冇乜人。有天福。仲有天福飛喺你個頭隔離側邊，超級近。我唔知點解佢可以真係好自然咁整出一條路喎。係啊係啊。天福係靠啲聲音去判斷空間。我呢度自然有一條路俾你。我人工整出嚟㗎呢條路。係咯，人工整出嚟。係啊，唔係自然嘅呢條路。係。好似啲樓梯都係整嘅。梗係啦。係啊，佢根據佢個地形嗰個山嘅形狀。啊！呢下都覺得幾大呢度。哇！呢個都幾大。啊！幾靚啊！望上去都幾靚，其實。睇下仲有冇落雨？好，今日終於凍嘅行程就嚟完結。係乜嘢？係啊，出頭。今はもう絶滅してしまった19時間の化石や大津波で胴体に入り込んだと思われる山手の大きな望緊啦，影緊啦。企都喺度行，其實唔係好高嘅啫，你睇，我哋都可以試下行出去，得係嘛？呢啲唔知咩水，魚嚟喎。魚嚟，
咪係咩？呢個眼，跟住腎啊！個鏡頭都紅定，因為落雨啊！我今日唔記得帶嗰個潛水殼翻嚟，但係呢度真係好靚，靚唔靚啊？雲，好玩過浮潛，你好似好凍咁啊！喂，哦，我有少少凍。我記得平時游水都係咁。我平時游水都係咁樣。好大啦！唔大咯，咩肉食？大啦嘛！係啊。試下抌下，抌到幾遠？冇人啊而家嘛！喂，咁樣抌，有拋石仔，say hi 啊！係。OK 啦。因為我會爬上啲鐵咩？我覺得哇 ！IDK 啊，而家答你唔到，可以嘅。可以。而家我哋有個壞消息，我電話壞咗。今日係我哋嘅第3日行程，就係 iPhone Forever、No Forever。而家唔知點算，翻到酒店再算。而家我哋嚟咗一間叫做 Steak 88餐廳。跟住我有個爆薯佢跟住有個爆薯，就嗌咗呢個 Mango Juice 餸，唔係餸啊！阿伯姐係餸。咁呢個 Mango Juice 有冇飲？我有啊。10分俾你嘅分。10分。OK， 我哋你覺得咧9分。佢1分唔見咗。1分唔知喺入邊，有進步嘅空間。有進步嘅空間。出邊影相。個價錢有進步嘅。價錢都 OK 啦，我覺得88嘅。40幾蚊喎。香港啲嘢。呢個唔啤難啊！你真係可以開。開。好啦，即係我而家開嘢，真係可以咁樣。係咯。你試多次，頭先我啱啱撳到開咗，跟住爛，同我個 iPhone 一樣。係咯。反啊！反咗。單啫，爛咗我見到出邊。好，食嘢啦，我哋。拜拜。